5位 FS Girls 拜入風水師傅柏天生門下，學習家居風水。拜見師傅，有禮有禮。大家知唔知咧咩叫做五行啊？我知，係咪水克火，火克木啊？水克火咧就啱嘅，但係火可以燒木㗎喎。係啦。咁但係咧嗰個情況咧，就不如我講解一下咧五行嘅相生相克咧，大家更加清晰一啲咯。相克嘅道理咧就係金咧就好似把斧頭咁嚟劈啲木，木咧就吸收土裡面嘅營養喎。咁所以木克土啦。所謂水來土掩，土咧就制個水，然後水咧就潑熄啲火，所以我係水克火啦。至於火咧，可以燒溶啲金，我哋就火克金。師傅啊，咁又點分金木水火土咧？嗱，你睇下 Moni，佢個面型調轉咧就係一個金字啦。嗱，一生精神貴乎雙目，你睇下佢隻眼幾有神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正宗嘅金字嘅樣貌啦。嗱，我哋睇下 Candice 個面相嗬，面型長長，地角豐厚，土主人厚，成個命格咧帶有土嘅性質。嗱，我哋睇下阿 Ines 哦，身形咧咁纖瘦，眉清目秀。嗱，呢個咧就正宗一個木型人啦。師傅咁我。嗱，你睇下佢咧做嘢咁心急咧，正正就係一個火型人嘅性格啦。加上兩眼露光，嗱呢個咧就係火型人嘅性格嚟㗎啦。師傅，咁我咧？嗱，我哋面圓圓咧，眼睛圓圓咧，呢啲咧就係水型人嘅特徵嚟㗎喎。嗱，當我哋知道咧自己嘅命格五行之後咧，我哋揀樓咧就可以揾翻層樓咧配合翻自己個命格嘅五行。例如好似 Moni 咁樣，喺五行上面咧屬金，但係咧凱旋門咧就成個火柴盒咁樣就屬土喎。我哋剛才學咗咧嗰個相生相克嘅道理，所謂土嚟生金咧，其實就可以對阿 Moni 咧有一個好嘅幫助㗎啦。咁多位，落堂下次見。